你生我入啊？你入咯。我入啊，OK。終於可以做旁白啦！隔咗咁耐，第二集嘅釜山嚟啦！二三，我呢度就有1、2、3，1、2、3。點解要搞咁耐呢？就係因為阿妹考 DSE 啦，喺佢未考完之前，大家都唔敢亂嚟啊！好啦，自由啦，咁第二集嘅釜山帶大家行下海雲台啦。睇唔睇到？有冇啲似日本嘅鎌倉高校前啊？相對於首爾嚟講，我真係好喜歡釜山啊！好啦，考完 DSE 啦，下個禮拜咧，阿妹又飛翻去釜山啦，而我就唯有喺度剪片啦。總有機會我會再嚟一次釜山嘅。3、2、OK，Action！ 歡迎嚟到比利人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！我哋一家人嚟到釜山旅行啊！今次會分兩個地方啊，南普頓同埋呢個海雲台啊！唉，做爹哋嘅真係冇嘢好講啊！好啦，今集我哋由南浦洞執埋行李，好匆忙咁去到海雲台啦。一出地鐵迎接我哋嘅呢，就係呢條大街啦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呢個熱到阿媽都唔認得嘅太陽啊！今次我哋住喺沙灘邊一街之隔嘅 L7 海雲台啊，望出嚟直接望到沙灘噶。攞咗酒店之後，佢三母女啊，梗係準備下啲妝容去影嘢啦。而我就梗係先頭部隊落嚟探探路，睇下有乜嘢好行啦。呢個沙灘邊側邊呢，就有好多呢個建築物嘅，不過呢，又唔係商場嚟嘅。咁呢條大街一路行到尾呢，就仲有一個新起嘅商場。不過入咗去之後呢，我發覺又冇乜嘢行喎。同香港沙灘最唔同嘅呢，呢度好多用品可以租啊，太陽遮啦、凳啦、台啦、水泡啦，真係乜嘢都有啊！唯一唔同嘅呢，就係個更衣室啦，係一個帳幕嚟嘅。而游水嘅時間呢，大約到5點零6點鐘呢，佢就唔會再俾你落水噶啦。韓國好熱啊！哇，都係揾命搏啊！而家嘅時間係差唔多接近5點啦。咁韓國而家日落時間啦，即係直頭係可以叫做有啲陰天都要去到7點半，所以好金啊！我諗緊聽日咧，如果我哋搭嗰個天空膠囊列車，我哋 book 咗4點幾啦，真係大鑊啊！真係，哇！熱到爆炸，同埋啦呢度嘅沙灘咧，我特登行嘅原因就睇下有冇更衣室啦，係冇噶，佢得啲帳篷啊，咁同埋係冇得沖身啊。咁個問題就嚟啦，即係好在我哋酒店就近沙灘啊！如果你唔近沙灘咧，咁你想喺度游完水之後走咧，真係唔知點搞啊！又係。後尾我發現咗，原來海灘邊係有啲貨櫃箱俾你入錢去沖身嘅。好啦，我哋齊人啦，泳衣嘅環節睇埋呢2張相就完啦。
眨晚就到夜晚，我哋準備去食飯啦。不過喺大街嘅街尾就有呢個音樂噴泉啦。咁啊埋嚟都要趁下熱鬧，不過覺得呢度啲音樂好似怪怪地喎。嚟到韓國冇理由聽呢啲音樂嘅喎。雞蛋。食完飯翻過嚟沙灘行一陣啊，散下步啊，成個沙灘你睇，光到冇朋友啊真係。有兩粒星。有兩粒星咩？得啦，我差唔多。OK。呢度好啦，呢粒。夜晚嘅海灘依然係咁多人啊！好啦，今日嘅行程差唔多啦，咁享受下呢個沙灘同海風之後，我哋準備迎接聽日嘅節目啦。一早起身梗係食早餐啦，由家姐推介嘅王牌早餐店啊，喺首爾要排隊，但係嚟到海運台咧就唔使啦。喺我哋酒店行到街尾就去到呢一間早餐店啦。入到嚟第一件事就梗係聞到好香嘅焗麵包味啦。我哋就選擇咗坐樓上啦，因為冇咁多人啊。我幫你。韓國流傳住一個網絡文章啊，係講女朋友分手後啊，掛住男朋友整嘅吐司啊，竟然厚住面皮咁發短信俾佢，問佢攞食譜啊！呢度最出名嘅就係前男友吐司啦。你哋試下呢個，我俾一啖你試下。好熱咁喎！好熱喎！好味，好味。下邊有一個，陣間攞埋另外一個。啊，唔好呢個盤你要收開先，因為咧下邊仲有一個盤，所以陣間可能你個月擺喺嗰個上。OK，你擺多啲先。哇！睇住啊！睇住啊！睇住一級啊！而家睇住嚟到。呢度啲嘢食真係幾好食嘅喎，我哋一家人食咗6個早餐。講到呢個韓國文化，當然都係問翻兩個女啦。咁啊，今次家姐介紹真係 very good 啊！
啊，入嚟啦，唔使驚啊！你睇你睇，食完早餐之後又未夠鐘去搭膠囊列車，所以咧就加多個水族館嘅節目。我真係估你唔到啊！水族館除咗可以睇之外，原來係可以玩㗎，好大膽佢。唔同地方有唔同嘅文化，呢個水族館嘅名啊，盡顯我哋廣東話嘅精髓啊！好啦，水族館咧喺沙灘邊啊，只要你嚟海運台沙灘呢，係必經之路啦。哇，巴西龜呢樣嘅龜係救翻嚟㗎，係咩救翻嚟啊？喺海豚嗰邊嗰度救翻嚟。巴西龜係淡水喎，點解沙灘會有淡水龜嘅？好啦，仲有大扎嘅食人倉啊！呢啲我識啊喂，呢啲燈魚，但係呢啲係舊燈，唔係新燈。呢啲係舊燈。我識嗰隻喎，玻璃貓，係沙甸魚。玻璃貓啊！呢條咩魚嚟㗎？呢條水魚啊，老婆！好搞笑喎！呢只係長頸龜啊，魚竿度貼咗警告字眼啊，千祈唔好伸手指入去啊，手指你都冇埋啊！呢條電鰻啊，哇！原來電鰻個樣真係醜到冇朋友啊！你喺個電話度打沙甸魚，攞張圖片出嚟啊！唔使㗎，你隻手都夠佢玩㗎啦。喺呢度仲有啲光影互動嘅環節俾大家玩下嘅。呢度仲有隻好可愛嘅水獺啊，不過呢，走得好快，拍佢唔到啊！挑戰你嘅膽量啊！玻璃地板啊，下低係有鯊魚㗎。你入啦！我入啊喂，唔係踎低嘅咩？我哋。그대 안에 있네요. 한 걸음 넘어 눈이 부시게 펼쳐진 세상이 날 반기죠. 그대 곁에 안기고 싶어요. 머물고 싶죠. 그대라는 세상에 I owe you, I miss you, I need you, I love you.
呢個水族館其實係幾好玩㗎，時間過得好快啊，差唔多啦，我哋買埋手信呢，就要去下一站啦。我哋啲隨從一係要行得好快先得，唔使啦，女女快到。我哋準備搭呢個釜山著名嘅膠囊列車啦，記得喺香港訂咗票先啊！菲林嚟喎呢個，好靚喎呢個，佢要買完呢一個先再買呢個㗎。呢度嘅列車外表就好似玩具咁啊，好鬼有趣啊！訂膠囊列車咧，最好盡量早啊！佢1個月前呢就會開始預訂噶啦。而我哋而家上車嘅地方係尾浦站去青沙浦啊，呢條線呢會係較為近海嗰邊啊，咁就唔會俾回程嘅車咧擋住你嘅視線啦。我入去先。係。頭。我睇對面。媽咪啊 Take a picture. Take a picture. Okay. 1、2、3，打到1、2、3，1、2、3，靚女，1、2、3，再嚟1、2、3，再嚟1、2、3。OK，冷靜冷靜，我好熱啦，我很熱啊！因為佢隔啲人講 hello，如果你講男嘅話。 그날 이후로 난 이렇게 살고 더는 깃 한 번도 들지 못하고 그날 이후로 난 이렇게 살아 깨진 건데 오늘만 I love I 시대를 사랑해라 말하고 왜하면 좀 괜찮을까 Love好啦，啱啱我哋頭先俾航拍機影相啊，應該要俾錢嘅，邊個嚟睇？冇得走啊！呢個嘢冇得走。飛走咗，我唔知喎。可能係咩海山旅遊局嗰啲咩話北航？可能佢唔係㗎，可能真係亂咁拍，咁啱拍到我哋嘅。呢個世界邊有咁巧㗎？都係，比較有道理。哦，嗰度拍得好靚喎，影唔到啊？影唔到。 一落車我哋就會經過呢個平交道啊，係咪有啲似曾相識呢？韓國版嘅鎌倉高校前啊！ 出咗車站之後，就一路落斜路向海邊嗰邊行啦。咁海邊嗰度呢，就有啲細嘅鋪頭同有啲食肆嘅。第一時間就梗係行下啲手信店啦。 嚟到都有啲肚餓啦，行咗幾間店之後呢，我哋揀咗呢間向海嘅 cafe 食嘢啦，而且呢間店鋪呢都就嚟閂門噶啦。我哋特登揀個黃昏嘅時間過嚟啊，不過呢，如果大家想嚟買嘢同食嘢呢，就要早少少啦，因為呢度啲鋪頭呢，大約5點零鐘就閂門噶啦。 食完嘢，趁日落之前就去到呢個青沙浦出名嘅雙胞胎燈塔啊，一紅一白啊，咁我哋選擇咗行白色嘅。 도망가자
어디든 가야 할 것만 같아. 넌 금방이라도 올 것 같아. 괜찮아, 우리 가자. 걱정은 잠시 내려놓고 대신 가볍게 짐을 챙기자. 실컷 웃고 다시 돌아오자. 거기서는 우리 아무 생각 말자. 너랑 있을게 이렇게 손 내밀면 내가 잡을게. 있을까 돌아올게. 어디를 간다 해도 우린 서로를 꼭 붙잡고 있으니. 너라서 나는 충분해. 나를 봐, 눈 맞춰줄래. 너의 얼굴 위에 빛이 스며들 때까지 가보자. 지금 나랑好啦，真係走啦。由於我冇買來回嘅膠囊列車飛，因為根本唔知道幾時走啊，所以呢就要坐另一種交通工具啦，就係膠囊列車下低嘅海岸列車啦。咁喺呢度呢，就可以即時買飛，即時搭車走啊，咁就唔使預約啦。呢部列車呢係先到先得嘅，係冇得劃位嘅，而且呢係打橫單邊坐嘅。行車嘅時候呢，仲會熄晒啲燈添啊！咁啊，專心欣賞呢個海雲台嘅風景啦。我哋到站啦，差唔多落車啦。翻到嚟沙灘啦，我哋向前行，後尾發現咗原來呢度仲有一個好大嘅市集喺度啊！喺呢度呢，會有一啲地道嘅小食俾大家食啦，咁有凳啦，有台啦，買完小食就可以坐喺度食啦。喺呢個市集嘅隔離呢，仲有一個呢純靠體能過關嘅遊戲啊！你唔係大隻佬，好難玩啊！嚟到海雲台，我諗個個都會行沙灘啦。不過呢，大家有冇留意到啊？係已經唔俾人游水啊！你喺沙灘做乜都得，除咗係游水啊！今日嘅節目完啦，我哋準備聽日嘅文化節目啊！부산국제영화제는 이런 흐름 속에 OTT와 공생의 방법을 찾고 있습니다. 대형 스크린 아래 길게 펼쳐진 레드카펫, 세계적인 감독과 스타들이 화려한 막이 올랐습니다. 또 올해는 처음으로
부산 어워드라는 이름의 경제 부문도시 설계 14작품이 열풍경합을 벌입니다. 近年嘅韓國電影同韓國劇集啊，相信大家都睇唔少啦，尤其是而家嘅年青人添啊，非常中意去韓國啊。最主要嘅原因係韓國嘅明星啊，真係非常出色啊！今次嚟到釜山，當然唔少得參觀嘅就係每年都會喺度舉辦釜山電影節嘅場館啦。嚟到參觀呢個釜山電影殿堂啊，當然就入唔到去啦，喺出邊行個圈，感受下電影節嘅氣氛啊！而最重要嘅呢，就係參觀出邊嘅廣場啊，因為每年嗰度呢都會鋪上紅地氈，同埋會有好多明星啊、記者啊，星光熠熠咁樣啊！而家大家睇到個畫面係咪好悠閒呢？當然唔係咁啦！離開咗電影殿堂之後呢，其實隔離係有新世界百貨啊！買完嘢之後拎翻酒店，先至翻落嚟呢個沙灘餵下海鷗啊！但係你唔難發現呢度白鴿係多過海鷗嘅。喂一喂啊！嗱，哎呀，選到我啊！雪好的海鷗變成白鴿。你個影阻住啦，女影相啊你。唉，真係慘喎！好啦，最後一晚喺呢個韓國釜山啊！咁啊，野灘海雲台沙灘啊，呢個沙灘最大嘅問題就係燈光火猛同好多人啊！你睇夜晚，哇，真係熱鬧到啊！根據阿妹嘅消息透露啊，佢第二次去到海雲台3點鐘呢個沙灘都係咁多人啊！咩啊？哦，邊個？唔識醫人嗰個醫人啦！大家有冇發現唔見咗阿家姐呢？由於佢好想食炸醬麵啊，所以佢一個人出咗去出邊買嚟食啊！好大浪啊！如果大家有睇上一集嘅，睇埋今集，我哋一家人好愉快咁就喺釜山過咗6日啦。聽日我哋就準備返香港啦。而家香港同釜山嘅直航呢，只係得2班機。朝頭早9點鐘左右呢，就由香港飛去釜山，而另一班呢，就大約2點零鐘啦，喺釜山飛返嚟香港啊。所以第2日我哋走嘅時間呢，基本上係冇任何節目噶啦。完結之前同大家重溫一下呢6日我哋去咗邊啦。頭2晚我哋住咗喺南浦洞啊，為咗避開炎熱嘅朝頭早啊，夜晚我哋先去金川洞探一探呢個小王子啦。去咗人多熱鬧嘅富平罐頭市場。
媽咪同家姐就去咗買嘢，我同阿妹就嚟咗釜山電影體驗博物館啊，玩咗一個下晝啊。黃昏嘅時間，我哋就去咗八淺灘文化村行下海邊啊。夜晚就去咗西面站行下 Gundam Base 同埋 Tamiya 嘅專門店啊。之後嗰3晚就住喺海雲台啦。嚟到韓國啊，點會唔食呢個韓國燒肉啊？仲有好出名嘅前男友吐司啊，好好玩嘅師奶水族館啊！記得出發前1個月前好訂嘅膠囊列車啊！如果唔係呢，你一定搭唔到啊！一路去旅行，一路拍低我嘅回憶啊！眨眼間呢一集又完啦！喜歡我嘅 channel 嘅朋友呢，可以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咁希望下一集見到大家啦。不過要集齊我哋4隻腳去旅行呢，真係有啲困難啊！好啦，同大家講聲拜拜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